Hello，大家好，我係芳芳。今日呢，我會帶觀眾朋友去我哋惠州當地呢邊嘅一個好靚嘅一個咖啡吧度，帶大家感受下喺我哋惠州當地呢邊，如果日常喺呢度居住呢，可以去邊啲地方消費啊？或者當地呢邊嘅一個物價係點樣嘅？適唔適合我哋長者退休朋友喺呢邊咁另外咧都想帶我哋朋友仔睇下我芳芳本人日常休息咧會去邊啲地方嘅咁今日咧我都化咗一個好靚嘅妝容好咁我哋而家廢話唔多講啦，我哋即刻出發啦，轉頭見，拜拜。咁去飲個咖啡之前呢，芳芳約咗個朋友咧喺呢度食個湘菜。呢間湘菜咧喺呢度都算比較出名嘅，因為佢啲餸咧全部都係用嗰個豬油嚟炒嘅。開咗都好多年啦呢間店。芳芳平時日常咧都會經常嚟呢度。俾朋友仔睇下個位置咧係喺淡水第6人民醫院前面少少嘅。後面嗰度咧就第6人民醫院啦。咁呢間私房菜個名咧就叫做湘里。我調轉鏡頭俾你睇下，就係喺呢度。好啦，咁我哋而家入去啊，轉頭見。咁我哋3個人咧總共嗌咗4個餸嘅。呢個咧就係酸菜炒筍，咁呢隻咧就係紅菜頭嚟嘅。咁呢個咧就乾鑊炒肥腸啊，咁呢個咧就係魚雜煲嚟嘅。我哋轉頭咧先同我哋朋友講下呢度總共4個餸嗌咗幾多錢好啦，咁我而家就食飯啦，唔影住先，我哋轉頭見啦，拜拜。好啦，咁我哋而家食完落咗啦。咁芳芳頭先本來想去埋單嘅，但係朋友太熱情啦，就偷偷地埋咗。總共咧係239.99，4個餸加埋1個飯。咁如果係3個人嘅話咧，芳芳建議下次嗌3個餸就好啦。因為我哋未完全食晒，可能仲要打包嘅咁芳芳頭先都問咗呢度嘅老闆佢呢度確實係開咗超過咗15年啦。佢係由一間細細嘅鋪仔咧，慢慢咁樣開大嘅。而家咧仲收埋咗旁邊以前呢度係果欄嚟嘅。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唔廢話啦，我哋而家咧就即刻過去我哋嘅主題。今日嘅主題咧係去睇下嗰個咖啡吧嘅。好，我哋轉頭見啦，拜拜。咁我哋而家咧嚟到咗我哋呢個無限咖啡呢度。咁佢呢度咧係由一個別墅去改造而成嘅。所以咧佢係有一個花園仔。咁同埋咧佢旁邊咧就係高爾夫球場。同埋咧你如果喺呢度嗌一杯咖啡咧，佢係冇限時㗎，你可以坐幾個鐘或者坐一日咧，佢都唔會的你扯嘅。就係一個休閒放縱嘅一個地方。咁芳芳而家咧就帶我哋觀眾朋友去參觀下我哋呢個環境。就係由呢度入嚟，跟住咧有啲台階咁樣行過嚟。呢度咧係佢咖啡嘅門口。而家都見到有好多人喺呢度拍照啊、影相啊咁樣嘅。呢個環境都好舒適嘅。同埋佢呢度消費都唔貴㗎。呢度咧係佢室內嘅環境，有個吧台咁樣嘅，仲有後院。而家咧已經係下晝5點鐘嘅一個時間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出嚟。出面呢度咧就係一個花園，仲有一個室內嘅。如果朋友多嘅話咧，就可以坐呢度。隔離呢度咧就係一個高爾夫球場嚟嘅。
咁呢個除咗呢一間之外呢，佢旁邊仲有一間飲茶嘅。嗱，呢個環境芳芳覺得係好舒適嘅。咁呢度其實呢都係芳芳第一次過嚟嘅。芳芳之前呢係喺旁邊仲有一間呢叫做秋長咖啡。嗱，呢個呢係頭先我嗌嘅咖啡啦，25蚊一杯。咁呢個蛋糕呢係咁啱撞到一個朋友佢送俾我嘅，所以呢個呢我就唔知幾多錢啦不過估計呢都係30零蚊咁上下。同我朋友喺呢度坐。而家準確嘅時間呢係下晝5點37分。好啦，咁我哋今期呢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有興趣喺大灣區呢邊置業嘅港人朋友，可以關注翻芳芳呢個 YouTube 嘅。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我係芳芳。